珍妮啊，你可唔可以應承媽咪啊？應承我，無論發生咩事都會照顧丹尼。咩話？你同細佬暫時要離開呢度啊！離開？去邊啊？所有嘅細路都要離開倫敦去避難，呢度實在太危險啦！你哋喺郊區會安全啲噶。我唔會去，我留喺度。乖女啊，政府已經落咗命令，要撤走所有嘅兒童啊！但係爹哋話過我要喺度。我知，乖女，你可以照顧丹尼，講小飛俠嘅故事佢聽，對佢係有用噶。你都係啊！嚟啦，乖女，你應承我啦。唔得，我唔會應承你嘅。哦，珍妮啊，我哋好快會一齊噶啦，你一定要有信心啊！信心、信任、神奇飛粉，媽咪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你自己作嘅古仔嚟噶，全部都係呃人噶。係真噶，小飛俠話會幫我哋飛噶。丹尼啊，而家唔係講古仔嘅時候啊！你睇，而家係打緊仗啊！小飛俠係假噶，人係唔會飛噶。唔係啊！你仲講，丹尼，珍妮，你唔好再咁幼稚好唔好啊？你呃我嘅。珍妮，你點可以咁樣對你細佬噶？你以為你已經大個女？其實你仲有好多嘢都唔明啊！自覺不再孩童，學會堅決亦有用，沒再失禮別人，沒再釋放出眼淚，一切美麗。沒法相信着誰，沒法傾聽什麼動聽優美語言，沒有保證跟信念，不信大地有先知，從不爭，沒法得到我信心，不爭。怎麼是看真？即使苦苦一試，小飛俠、神奇飛粉，呢啲都係氹細路仔嘅。